好食到飲晒湯。清盤活動，老白角啤酒飲，冇得頂唔豬腸粉，馬來西亞豬腸粉。雲醬啊，呢啲係雲醬啊。咩醬都有，甜醬啊、冬菇汁啊、咖喱醬啊。呢啲係怡保人嘅情懷啊！4溝半。以前我讀書嘅時候食溝半啫，但係我有聽過以前食1蚊嘅。好重啊呢度！有人唱歌，夠街唱歌。唔搞笑啊！食呢個全怡保最好食嘅雞絲殼，正。你睇。以1個字形容，好食。怡保食嘢真係平，7溝半嘅，7溝半。吉隆坡絕對食唔到。正。啲蝦湯，啲雞煲，好正。
幾多？再配上一杯白果邊，perfect， 好食到飲晒湯。清盤活動，好食，好好食。嘅白果邊，果邊。你走啊！你做咯，你做咯。你該做啊！你該做過俾我啦，你做啊！好脆好脆。嗰啲咖喱好食。細細個食到大，呢個方法。食到停唔到口。好出色，好唔夠脆脆嘅。點樣可以整到啲唔包脆脆？買翻嚟嘅麵包，夜晚打開佢俾你通風。聽日朝早你攞嚟燒嘅時候，就會脆脆。我最出名，燒完包。